估唔到咧，小朋友係透過呢一個嘅公開考試係達到咁好嘅水平啊！大家好啊，我係循道衛理聯合教會主恩堂幼稚園，我係張詠儀校長。我哋咧嘅學校嘅教育理念咧，都係一直以兒童為中心嘅。我哋學習咧應該係由小朋友嘅興趣出發，亦俾佢哋咧參與其中去成長。咁我哋好推動咧遊戲中學習，亦都透過一啲嘅角色扮演啦，一啲情景活動，讓小朋友喺玩當中建立佢嘅能力同埋體驗式嘅學習。我哋會透過好多係一啲唔同嘅參觀啦，同埋一啲嘅課外嘅環境去提升小朋友，尤其是英文方面嘅能力嘅。我都覺得咧，而家我哋喺幼稚園階段咧，可以及早讓小朋友咧，都係去俾佢呢一方面嘅興趣，俾佢多啲接觸啦，多啲聽，多啲講。咁係喺呢個，我都覺得係喺個幼稚園階段都需要俾小朋友係及早建立佢個英語能力嘅。呢幾年咧，我哋都觀察到一個好明顯嘅變化。小學嘅英語咧個閱讀嘅要求亦都提升咗，拼寫啊、拼讀嘅能力咧都要需要係及早嘅建立嘅。咁家長都希望小朋友咧可以係聽得明啦、講得到啦、拼得到啦，同埋讀得出嘅。咁所以我哋咧都喺我哋穩健嘅一個語文發展上邊咧，更加盡心係提升嗰個英語嘅語文能力嘅。家長而家咧都好為小朋友咧去報讀唔同嘅興趣班，咁尤其是一啲嘅公開考試咧，佢哋都好想去俾小朋友去嘗試啦，同埋睇下佢嗰個係閱讀嘅能力啊，或者係聽講嘅能力啊等等。咁所以我都覺得咧，有咁嘅機會俾小朋友去嘗試咧，都係一件好嘅一個方法，同埋一個好嘅俾佢試下咯，俾提升佢嘅自信都好緊要嘅。估唔到咧，小朋友係透過呢一個嘅公開考試係達到咁好嘅水平啊！咁所以我哋都覺得係好開心啦。小朋友呢個咁嘅能力，咁我哋都係會透過我哋課堂，因為我哋都好着重英文嘅，咁所以我哋會有外籍老師啦。咁係每個星期都係4日。咁佢可能係每一日都會有幾堂嘅課節俾小朋友，多啲讓佢係同英文老師多啲接觸啦，去溝通啦咁。咁我哋都會透過課堂，除咗係一個英文週之外咧，另外都會透過啲歌曲啦，建立小朋友嗰個英文嘅語感啦，亦會透過遊戲啦，同埋一啲嘅故事咧，都讓小朋友去理解嗰個嘅英文嘅語境嘅。咁都會透過啲拼音啊，建立閱讀嘅基礎。咁都想小朋友咧係喺唔同嘅活動當中，係令佢對英文係產生好有嘅興趣。